打麻雀有490有同 OK 呢場咪上半場發吽哣，下半場發圍。最近運氣都唔錯嘅。好 A 碰出門碰咗先。好摸隻白板，咁而家再碰啊，叫胡碰，咁而家叫啦。Oh my god！ 2萬冇咗，咁我食一隻7萬陰公。你問我平時喺邊練習麻雀？點咗下個高高麻將，裏面有各種免費資源，隨點隨玩，超省心啊！咁早叫胡，食一隻7萬，我有得碰，我等陣碰咗佢。7萬喎，受寵若驚，8隻馬嘅。第二鋪。好偏張卡窿都係比較多，碰咗一東先。好，咁我拆個8、9筒咯。好，打埋8筒先。想用3索挨牌。好，摸8索，打3索，而家抬轎。唉，唔留啦，用返1、2筒台啦。OK， 咁就打2筒啦，2筒地下2隻啦，單掉1筒。感覺1筒都幾好。紅中啊，實有人要啊。識打咪自摸咯。OK， 8隻馬。第3鋪。好，打隻9索先啦。好，摸個後對9筒，打埋最後一隻翻牌。OK， 而家碰怪個叫胡。哇！呢個真係，呢個真係輸，呢個真係輸，呢個真係輸，就係接輸。又輸一條。咁冇太過地直接打。5趟梗係對翻到5趟喎。有4筒先。但冇打翻，轉翻來。好，摸個5萬一對，拆過2萬，我打個熟張2萬先啦。打死筒。我打死筒，我係㗎。好 OK， 咁就叫胡打1萬。而家食一個3、6萬正張。7索未見過，打4索先。OK， 6萬自摸，12隻馬，最後一鋪。好，摸隻靚5索先。我點解亂咗？
可唔可砍二索？犀緊8，哇！而家呢個牌就係台橋。OK， 台島而家食一個卡窿7萬啊嚇，7萬冇人要係咪？1307，我去壓數。咁對家碰3索，咁我嘅2索係咪有可能出嚟咧？哇！對家9張落地。哇，唔係定鬼唔加廚。OK，卡窿7萬，帥，14隻馬嚇，點讚至破啦，拜拜。